各位網友，大家好，我係叻仔。今集我會煲一款由細飲到大，每逢遇到喉嚨痛、聲沙咳嗽嘅時候呢，長老都會即刻煲嚟飲嘅龍脷葉枇杷止咳潤喉茶。咁見效呢真係非常之快嘅，仲要係速成版，因為可以盡快煲完呢，就盡快有得飲啊嘛。咁希望大家飲完之後呢，喉嚨都即刻舒服晒，唔再聲沙咳嗽啦。咁如果認為食譜好飲、潤到喉又止到咳嘅話呢，記得收起食譜，分享埋俾朋友，咁大家把聲呢都一樣咁好聽啦。好啦，我哋又嚟到街市啦。咁要煲呢一款茶水呢，首先第一件事我哋就要去街市度揾埋山草藥嘅菜店啦。咁就去買龍脷葉同埋枇杷葉㗎。咁價錢幾多我就冇問，一陣大家自己去聽下幾多錢啦。咁第二樣嘢，如果我哋唔知份量要幾多嘅話呢，直接同阿老闆娘講，我哋要2至3人份量呢，正常呢就已經係足夠4個人㗎啦。我想要啲枇杷葉同埋枇杷葉同埋龍脷葉，龍脷葉可唔可以執啲？7蚊，唔使要太過多啊，係啊。枇杷葉要少少得啦，唔該。你樣係咪啊？係啊，兩樣得。要唔要呢個？唔使啦，石黃皮唔使。10蚊。好啊，唔該。好 ，thank you。好啦，相信大家都應該聽到買幾錢噶啦。早知咩都好啦，早知係10蚊就買到呢2款嘅葉仔啦。咁跟手呢，我哋要買多3隻嘅美國蛇果。咁而家啲蛇果呢，就回落翻水平噶啦，就喺 Welcome 度賣緊13個9毫子，就賣3個嘅。咁我哋買嘅時候最緊要呢，就係做翻個 body check，睇下有冇啲壓爛咗啊、崩咗啊，咁就 OK 噶啦。咁我哋買齊嘢就翻去開得工啦。大家好，我係叻仔。嗱，今集呢，我就會煲一啲比較簡單容易啲嘅一啲茶水啦，要嚟利咽喉噶。咁啊，唔知大家有冇發覺呢？其實呢排雨水特別多呢，加上可能即係大家之前有啲打過針啊嗰啲朋友呢，就特別容易病啦。係啊，唔好以為而家個疫情真係好似冇事咁樣，但係其實好多時候都突然間病咗。就例如長老啦，或者係我啲親朋戚友咧，好多人都係咁有幾聲咳。咁我哋有時咧就未必一定要去到你病嘅時候咧先至嚟醫啊。所以我哋有少少咳啊、喉嚨唔舒服啊，最好咧就飲呢啲咁嘅家傳配方啦，叫做 OK。嗱，咁呢一度咧10蚊嘅嘢就已經買到啊。咁我都係叫姐姐幫我執嘅啫。咁呢度大概咧我都睇翻個右上角咧，就會有呢一個龍脷葉個份量喺度噶啦。咁你會見到呢啲龍脷葉咧，之前煲咧就大塊啲噶嘛。咁如果你有機會見到一啲大塊啲嘅龍脷葉嘅，咁梗係買啲大塊啲啦，洗起上嚟容易洗啲，冇咁撈教啊嘛。咁我哋唔搞呢啲嘢住先，我哋第一時間要做咗一樣嘢。13個幾有3個嘅蛇果啊，係啊，就有呢度啦。其實細過咗少少啊，係啊。嗱，咁我哋第一時間係咩啊？搣咗呢啲膠紙先啦。咁我哋其他嘢咧就可以再慢慢做啊嘛。都係我哋要浸咗嘢先。咁另外有啲嘢浸咗，我再話俾大家聽。咁蘋果一定要啊，係啦，準備翻盆水，落翻些少鹽落去。咁殺菌啊、消毒啊，同埋咧最緊要咧去一去嗰啲防腐劑啊、蠟啊嗰啲嘢。咁如果你高級啲嘅，咪落翻啲熱水嚟去幫佢去浸洗咯。嗱，咁我哋唔好理佢，擺埋一邊先。跟住咧，我哋就要講翻我朝頭早浸定嘅嘢啦，例牌啊。咁我哋想佢化痰啊、止咳啊、理氣呢啲嘢咧，點樣都浸翻塊靚些少嘅陳皮啊。嗱，咁浸咗唔係好耐啊，你見佢啲色咧都唔係話好夠啊，記得浸咗佢先。呢一度咧有一手嘅南北杏，呢度冇記錯咧就係20克嘅。寧願少都唔好多，因為有輕微嘅毒性。我哋加呢個嘢咧，一定要去浸定呢啲咁嘅南北杏。如果唔係咧，佢煲極咧都好難話出到嗰啲味，所以都係啦，越早浸就越好嘅。嗱，跟住之後，我呢度咧準備咗2粒嘅椰棗。椰棗咧有啲咩好處？比起啲紅棗啊、蜜棗咧都冇咁甜，同埋夠天然咯。係啊，對啲糖咧有少少忌諱嘅，就用椰棗啦。係啦，咁會準備翻2粒，咁樣咧就會有一啲天然嘅椰味啦，唔會話太甜、清甜嘅味道嘅。因為咧一陣講落去咧就會知道點解要用呢啲嘢嘅。
跟住之後呢啲，上一次我哋煲湯就唔係用呢一隻啦，呢隻就係比較 juicy 溏心嗰一隻美國無花果，好處就係甜潤啲，唔好處咧就係會有少少嘅酸性，又係啦，利腸啊、利咽喉啊、個肺啊都非常之咁潤嗰啲嘢啦。OK， 嗱咁咪預4粒，咁我呢啲嘢咧未洗嘅，所以我呢邊都準備翻些少水啦，呢啲唔使浸噶嘛，咁我哋輕輕沖洗就 OK 噶啦。OK， 咁就我哋就講翻啲葉仔啦。好啦，呢2包嘅葉總共加埋咪2款嘢加埋10蚊嘅，所以咧唔介意嘅話咧，其實你10蚊淨係煲呢2樣嘢都夠啊。不過至於好唔好飲咧，我就建議大家咧就加多個蘋果落去咧，咁啊划算啲，即係個蘋果先4-5蚊，呢2樣嘢加埋就10蚊，夠晒你一家4口飲噶啦。所以即係15蚊內你搞得掂嘅。如果你即係叫粗粗地啦，咁啊最緊要咧加翻些少嘢，加翻些少糖落去。點解咧？我再去講落去啦，希望仲記得。嗱，咁我哋龍脷葉咧好麻煩啊，我哋所以咧第一時間要去戴翻對手套先啦。美女們因隨時咧會有啲昆蟲仔啊，咁就唔好啦。嗱，咁我哋咧第一個步驟要將佢咧搣咗條管出嚟，咁啊篩選佢啦。另外呢一邊咧就準備定啲水，咁我哋咧就要去晒啲管冇用噶，係啦。咁同埋咧就戴手套啦，咁啊搣晒佢先。我哋龍脷葉呢度係可以用晒嘅，係啊，無傷大雅，唔會話爭得太遠嘅。咁你當然你話哇阿叻仔係咪中醫師嚟㗎？咁呢啲你放心啦，叻仔點會係嗰啲醫師咁本事啊？最緊要咧，如果你有咩病痛咧，有病就梗係睇醫生，唔係揾叻仔啦。叻仔嗰啲嘢，呢啲叫做我哋即係長老傳承嘅一啲自救方法啊，屋企嘅方法。係啊，所以不能夠盡信嘅，一定要視乎翻你自己嘅體質。但係一般嚟講咧，嗱龍脷葉淨係講龍脷葉咧就好大眾化嘅，因為佢係不寒又不熱嘅嘢嚟嘅。OK， 嗱呢啲咧雜葉嚟嘅，所以你做得多呢啲屋企嘢就知啦。咁啊，雖然咧我都知道好多長輩們咧都比我更加熟呢啲嘢啦，但係其實我哋呢啲叫做中地嘅後生仔咧，好多叫家庭主婦都唔識呢啲嘢嘅。係啊，我希望大家就你傳俾我，我又傳俾你。咁我雖然講好多廢話，但係都希望可以將呢啲流傳嘅一啲長老配方就分享埋俾大家咁樣樣啦。希望大家用得着。OK， 嗱咁啊，成個過程不斷咁係個搣，見到有一啲大嘅龍脷葉，記得買大葉。如果唔係咧，就揀到好似我咁樣樣噶啦。揀好晒之後，你會見到啦，揀咗好多款啊、啲雜枝啊，咁多呢啲嘢嘅，所以記得一定細心啲咁揀啊！如果唔係咧，隨時咧就越飲越唔對路啊！跟住呢啲龍脷葉點樣去洗咧？嗱，你就咁養一養佢，你會見到有啲八寶膠嘅嘢浮咗出嚟。嗱，咁啊照樣啦，你就咁去搓洗翻佢2戰水之後咧，最緊要落一樣嘢啦。係啊，你見到佢咁唔乾淨，其實有啲會乾淨啲嘅。係啊，所以睇你有冇彩啦。咁我哋落翻些少嘅生粉落去，生粉嘢嚟有咩用？吸附下啲面啊、啲粉塵啊、啲唔好嘅嘢都可以吸下佢先，最好啦。做快捽佢咁就 OK 噶啦。好，咁我哋呢一 part 咧就唔講啦。終於咧就講解今朝嘅呢幾片枇杷葉啦。咁其實咧你會見到有啲新鮮品咧就唔係咁樣樣嘅。呢啲咧亦都唔算係屬於乾透嘅葉啦，因為你乾得透嗰啲咧係乾到好脆，你見到佢咧仲有少少水分，有啲韌力，呢啲咧就唔係乾得透嘅，所以千祈咧就唔好質疑佢。喂，我平時阿叻仔買嗰啲咁又唔係乾又唔係剩唔鹹唔淡咁樣樣嘅喎，咁但係其實有好多個面目㗎，最緊要話你信阿商家 OK 啦，枇杷葉咁 OK 啦。咁呢啲枇杷葉咧個好處亦都係對啲肺好啦、止咳啦。咁佢同埋呢個龍脷葉嘅分別係咩咧？龍脷葉咧就係性平嘅，即係大眾化啲不寒不凍嘅嘢啦，可以咁去理解。而呢一隻咁嘅枇杷葉咧就係治熱咳嘅，即係如果你係寒底，你仲要去加多塊寒葉落去，咪有啲驚咯。所以龍脷葉就 common 啲，呢一隻嘢就治熱咳嘅枇杷葉，係啊，都係對啲肺好。同埋一樣嘢好緊要啊，呢隻嘢係偏向苦，就好似啲涼茶咁。
咁。所以有時中醫開俾你啲嘢，唔會話咁考慮你好唔好飲咯。我哋做啲配方咧，就會令到大家就會好飲啲，又攞到些少嘅功效，又唔係太重手咁樣樣咯。OK， 嗱咁呢度得幾片嘅啫，我稱咗大概會用幾多，即係大概用一半嗰個夠啊。如果唔係你呢杯嘢啊苦㗎，嗱咁我就會揀啲靚啲嘅啦。咁你見到佢咧有啲濕咗唔緊要，你曬翻乾佢，遲啲攞嚟用都得㗎。同埋呢啲嘢咧有個得意位嘅。咁係啊，喺我做資料嘅時候得知嘅，咁呢啲係宮廷嘅資料嚟嘅，好勁。咁我哋又係要洗葉啦，咁我哋浸咗佢先。宮廷嘅資料係乜嘢嘢咧？就係話緊咧，佢係會有啲毛喺呢一個枇杷葉上面嘅喎。咁啊，如果你見過新鮮嘅枇杷葉，咪好滑手嘅，即係滑捋捋又線水有陣蠟質嘅。咁其實佢咧就係講緊個後邊個底個葉底咧會有啲細嘅毛絨喺度。不過我就咁睇咧，就咁摸落去就唔係咁覺咁咯。係啊，咁啊大家咧如果想學宮廷嘅話咧，就記得咧就將佢洗完之後咧係切碎，再去入翻個湯袋，就以免佢啲毛絨咧就令到你咳翻轉頭，即係令到你喉嚨痕咁樣樣啊。係啊，呢啲就係我之前做咗功課先同大家講嘅。係啊，叻仔講啲嘢都唔係吹水嘅。OK， 嗱咁洗嘅時候一定要小心啲啦。你睇下佢。又係啲唔係咁乾淨嘅嘢嚟嘅，係啦。咁你話呢啲太過霉嘅，咪搣走佢啦。OK， 嗱，同埋個洗法咧，我哋咁沖完水咧，最好就揾翻個刷啊，刷下佢，係啊，盡可能甩咗佢啲毛毛出嚟。OK， 洗乾淨咗之後，嗱，咁而家可以攤翻俾大家睇啦。你見到佢有啲穿窿嘅，怕唔怕？擔唔擔心啊？咁樣樣，其實咧。嗱，如果你擔心嘅，梗係搣咗佢啦。你或者可能會驚俾蟲咬過啊咁樣樣。但係呢啲我哋啲熟品咧就無傷大雅啦，都係攞句啦。咁中間呢支菌咧要唔要忽翻咧？咁其實咧嚴格嚟講，我真係唔清楚。但係長輩咧就話照樣用就冇問題嘅。嗱，之後我哋即刻咧唔好揾刀切啊，切餐懵啊。我哋咧就將佢可以嘅話就層層疊疊起佢啦。咁啊將佢咧切成絲狀喎。點樣絲狀咧？其實我有啲好勁嘅剪法嘅，不過呢度我算啦，粗粗地啦。OK， 做得到都 OK 啊。咁我哋切到佢咧，又唔係絲啊，條狀，等佢容易啲喺啲葉脈嗰度出味咁樣樣。記得呢個份量咧真係10克到好咯。如果唔係咧，苦過弟弟啊。OK， 嗱咁我哋切好晒佢先，剪好晒佢先啱嘛。長氣啲，我哋講多次啦。嗱，切好晒之後10克左右嘅嘢咧，變咗都唔少啊。大概係一手嘢度。我好擔心大家煲得苦啊，所以唔好怪我長氣。OK， 嗱，仲有呢一度4-5塊嘅。咁你見佢濕嘅話，得閒咪抌佢，好似曬陳皮咁樣去曬乾佢，咪又去擺翻落去啲乾爽嘅地方，咁啊下次再煲。所以經濟實惠啊。OK， 嗱，千祈唔好咁貪心，用10個克左右就 OK 啦。準備好晒材料咧，又到咗最精彩嘅環節，咁啊就係切蘋果啦。部分網友都好中意睇切嘢咧，就要留心啲啦。咁都係用一啲懶人刀法嘅，其實冇乜嘢。咁我切之前咧，最緊要係俾翻少少白醋落去啦，因為咧一陣可能要攤陣噶嘛，未必有咁高速俾你完成噶嘛。OK， 嗱咁啊好快咁樣去用翻個懶人刀工啦，打翻個三角形俾佢褪翻支心出嚟，咁啊 very good 啦。咁啊跟住之後咧，攞得佢再盡啲咧，個頭我哋咪唔要咯，個心睇下你想有幾慳啦，因為好擔心俾人哋話慳嘢啊、嘥嘢啊咁樣樣，所以咪攞到佢盡啲，把嘢都要啦。OK， 咁啊成個心一啲都冇嘥咁滯，再嘥嘅話都唔知點算。嗱即刻咧，你會見到佢有啲氧化嘅跡象。咁我哋咧想佢即係叫做唔好話切得太大，又唔好切得太細咯。切得太細真係有機會會溶。不過我哋今次用短火啊，咁個時間咧又唔使話咁長時間咁去煲，所以咧我哋切細嚿啲有着數。咁啊令到佢啲營養咧盡量都留喺啲水裏邊。係啦，所以我哋切細粒啲，咁就可以用短時間嚟去完成佢咯。係啦，咁啊，另外一樣嘢咪話整個刀工篇嘅，咁多個刀工篇咧，而家暫時要擱置先，因為咧反應咧都唔係話太熱烈啫喎，因為我哋個群組太過多高手啊。因為咧我哋如果send咗條片出嚟咧，冇乜人睇嘅話咧，
咁隨時大家就會慢慢咁樣去見唔到我啲影片噶啦。因為好講你哋有冇撳過訂閱掣啦，有冇讚好啦，咁樣咧你就會仲可以見到咧，就喺呢一個 YouTube 裏邊咧，仲有些少嘅生存空間咁樣樣。但係如果你哋冇做呢樣嘢嘅話咧，咁 YouTube 就會慢慢將我咧消失喺 YouTube 呢個平台噶啦。係啊，所以大家記得點讚啦、訂閱啦，同埋撳埋個鐘仔咧，佢就會去 call 你咯，係會打俾你咁樣樣咯。係，哎呀，爭啲瀨嘢添。OK，嗱咁你見到佢咧，不大不細就得噶啦。咁我哋就可以用短時間做最高效率嘅嘢。OK， 煲得噶啦。後嗱，今次呢一款茶水咧，我哋想個功效性好啲，所以我都喺個寂寞嘅深淵裏邊咧，攞翻一個咁嘅瓷器出嚟煲。個好處咧就係冇咁多呢啲唔好嘅毒素啦，有機會會釋出噶嘛。煲親中藥最好都係用呢啲陶瓷煲啊、康寧煲啊呢啲嘢，就可以避免有呢啲輕微嘅 chemical 啲反應出嚟啦。嗱，咁我哋先落咗啲蘋果落去照一照佢先，仲有呢啲啦。南北杏啊、呢枇杷葉啊，呢啲嘢都落晒落去噶啦。同埋咧，大家有冇留意到咧？呢煲湯係又係一啲肉都冇。咁其實你可以進階嘅，加翻啲瘦肉啊嗰啲嘢落去咯。咁但係雖然啖湯咧就會有啲肉嘅味道，但係有時咧，如果你係有啲身體不適啊、唔舒服咧，未必下下咧都要落咁多肉落去，因為有蛋白質咧比較係上係難消化咁樣樣。同埋咧，食多啲素咧係有益啲嘅，係啊，相信我，係啊，運都會好啲。OK， 嗱，咁我哋多菜少肉啦，陳皮連埋啲水落啦，靚陳皮唔計啦，唔好話去咗個皮落。之後咧，嗱呢個要講翻啦，呢啲咁 juicy 嘅無花果咧，落嘅時候，如果你怕酸咧，就凍水先至落咁樣樣。千祈唔好熱落咧佢會嗰陣酸味會強啲啊。OK。嗱，咁我哋加水嘅時候，大概啦呢度咧2500水至到3000水度嘅啫，係啊，不嬲我啲器材啲架撐咧都係呢一個 size， 大概大半煲水就收水收到去得翻一半左右啦，7成至8成水就 OK 嘅。記得咯喎，咁呢個無花果自己印翻住，同埋用翻個靚嘅煲，咁啊希望大家咧飲完呢一個咁平靚正嘅茶水之後咧，大家個喉嚨不適咧都可以減退，同埋佢咧除咗減退舒緩不適之外咧，仲有殺菌嘅功效啊嘛。OK， 嗱咁就水滾氣咧，我哋咧就教佢60分鐘 OK 啊，唔使90分鐘嘅，因為呢啲嘢咧好快就可以煲得到，所以我一件肉都冇喺度嘅好處咧，就係容易啲出味啊嘛。OK， 咁我哋就等收成啦。好啦，終於咧嚟到尾聲啦。咁其實咧我就遲咗少少啊。一般嚟講咧，我哋最後攞15分鐘落尾咧就會好啲咁咯。嗱，咁啊呢一煲湯開嚟望下先啦。嗱，7-8成滿嘅水收埋水，大概半煲到。咁啊1加4口啱啊呢個份量。咁啊因一因佢啦，自己 OK2500至3000水。嗱，第一時間咧我哋要試一試個味，因為咧嗰個葉啊，嗰個枇杷葉咧好講你嗰個質地啊，即係塊葉都唔同啊嘛，即刻試一試味先。嗱，佢個味咧甜甜地，我呢個咧會有少少酸嘅，就係因為啲無花果熱水落，所以大家留意翻啊，擔心酸嘅就要留意下啦。咁啊呢個時候咧，其實佢有味嘅。咁如果你想佢清啲嘅就可以飲 OK 啦。咁但係如果你話有啲老人家啲長輩好似細路仔中意啲甜潤啲嘅嘢，好鬼麻煩。如果唔係因為我個長輩中意啲甜嘢，我就唔加噶。咁我哋咧輕輕落翻大概係2粒到嘅黃冰糖啦，咁啊溶埋佢就 OK 噶啦。係啊，咁就大功告成噶啦。咁其實嗰啲料咧都幾多下。嗱，咁就啱好1個鐘頭就煲好啦。咁啊，如果中意呢一煲咁簡單又經濟實惠嘅一個潤肺潤喉嘅茶啦，咁啊記得俾個 like 叻仔支持下我哋香港嘅一條友創作啦。OK， 咁啊成個過程都我自己自編自導自演啊，分享下一啲平時一啲對大家有用嘅湯水啦。咁啊希望大家咧一家都健健康康啊，咁同埋咧最緊要係啲肺啊咽喉嗰啲咧就冇咁容易咳啊，咁啊最好啦。因為其實好多人咧，特別係呢啲天氣咧，好多都病晒啊，有幾聲咳啊咁樣樣。
係啊，咁就等佢啲糖咧溶埋就 OK 啦。咁我而家咧就影埋張相，所以咧我就唔等佢啦。嗱，咁啊中意今集嘅食譜咧，記得俾個 like 叻仔。咁我哋下一集咧就繼續一齊煮一齊嘆。咁啊，大家飲完咧，喉嚨係咪舒服咗咧？就記得話俾我聽啦。OK， 我哋下集再見，拜拜。歡迎大家嚟到試食嘅時候，嗱咁樣嘅個顏色，好多時候大家會見到我影相咧都會攞起咗嘅，因為呢一度咧有盞燈喺呢一度，咁我 spotlight 射落去咧就會清晰啲咁啦。嗱咁啊，而家攤咗一陣咧，試翻啖先，睇下個味道咧啱唔啱大家。甜得嚟有少少酸，咁大家咧小心啲嗰粒嘢咧，無花果咧，如果擔心酸咧就唔好話熱水落啦。OK， 嗱咁飲完咧，即刻個 feel 好快到喎，即刻個喉嚨真係舒服啲嘅。咁啊，希望大家咧就唔會話成日咳啦，咁把聲又靚啲啦，人又靚啲啦，咁樣啦。咁就嗱，記得呢度7成滿，啱啱而家落到嚟咧就得翻咁多嘅，咁係濃縮版，同埋咧就可以快啲咁去飲，1個鐘頭就搞掂晒啊！咁啊叫做中細火啦。OK， 嗱咁啊快啲嚟嗱煲啦！我知道好多朋友咧都喉嚨唔舒服啊，就嚟病啊咁樣，唔好等到病咧先嚟去飲呢啲嘢。OK， 嗱咁啊嚟嗱啦，我哋下集再繼續一齊煮一齊嘆，拜拜。